Our major challenge is the temperature is very high in the fire ground, and the inside layout is very complex because the scaffolding is collapsed. And our firefighter need to conference the high temperature to proceed to the fire ground one layer by one layer. In short, we are trying our best, and we will not give up any chance to pick up to save life. 我翻到嚟咧就梗係中午落去買啲嘢食啊，就午睡啦，2:30定2:30啊，咁聞到燒燶嘢嘅味，咁啊就昂開嗰個窗。望一望冇事喎，冇理由幫我見到樓下好似着火，咁啊睇呢個網罩住睇唔清楚，咁啊走去廁所按開嗰種睇睇，原來橫窗嗰下係嗰個街下邊嗰啲物料，哇燒到好緊要啦！跟住打電話俾我個女，佢話你嗱帶定啊，仲有個文件6樓嗱錢都唔記得拎咯，就中6樓啦，哇已經〜地下已經燒到好緊要咯！我仲有好朋友，而家仲喺單位裏邊落唔到嚟，佢行路唔方便女嘅，陰公。通常火燭唔會，船就火燒連環船啫。我喺香港咁多年啊，都完全未聽過火燒連環樓啊嘛。最多就算燒通頂，你都係一座燒晒算數。就係細估唔到佢3個鐘頭之後，我再睇。我升做5級咯，跟住我翻到嚟，我座都着晒火，都通埋頂喎。你話神唔神奇啊？你好痛心啊！你睇住嗰啲火咧，係沿住嗰個好野火嗰個綠色嗰個圍網咧，佢係燒晒個圍網，跟住燒棚架，跟住入你間屋啦，燒爆玻璃，跟住咪焫着啲梳化啊、床褥啊、咩電視機啊嗰啲，咪成屋咪跟住燒晒咯。都見到嘅，梗係驚啦！而家燒鬼晒嘢，乜都冇嘅而家，即係瞓唔到啊！真係。社會做多少少嘢咁樣，咁所以琴晚我其實我已經2點幾鐘已經過咗嚟呢邊去做翻一啲小簡單嘅中醫嘅一啲臨床服務啦、內科服務啦，咁同埋可能提供一啲設備，好似啲熱水壺等等嘅。其實都好心噏嘅，因為我都住大埔好多年，咁都見到啲情況咁。其實都唔知可以做啲咩，大家見到 IG 話有幫手嘅時候就過嚟幫手啊嘛。而家都係大家分緊類同埋接緊衫，主要就係分翻啲年紀啊或者性別啊咁樣，咁等大家可以方便啲嚟拎物資咁樣咯。啱啱發覺嗰度預約就滿咗咯，咁睇下想試下約聽日。咁我覺得呢個係香港人好團結咯，其實係啊，就希望即係大家唔好睇咁多畫面，即係災害嘅畫面，令自己個情緒唔穩定咯。我自己都好少睇嘅，即係知道少少就係咯。香港人係自己幫自己㗎啦。咁一早咧就棚架食煙嘅，我係試過講開個窗睇到，影咗相落嚟，佢坐喺度食煙，跟住投訴。佢話咁有影到人啊嘛，咁好啦，罰佢1000蚊，有冇罰到我哋唔知。咁尋日就係咁啊，跟住你話俾佢聽嗰啲材料係防火嘅，佢其實一啲都唔防火。咁仲有啲玻璃窗啊，原來貼發泡膠嘅，發泡膠係好嘅嘢。咁而家咧，我屋企點樣用我唔知啦。我親眼都見到啊，好多啊！食煙啊，喺出邊食煙啊！有一日我喺晏晝瞓晏覺啊，即係呢個係舊年嘅事啊。瞓下覺嗰陣時，我會開少少窗噶嘛，咪焗死噶嘛。抌咗口着嘅煙頭出嚟燒咗我張被啊！佢就喺出邊食煙啊，都聞到煙味。係。咁冇咁，佢都係管理處通知話冇先，人少唔使唔得。